呢個骨字，身體嗰度咧個骨字，所以咧係一個玉字旁嘅，點題嘅玉字旁啦。圍喎，大佬喎，圍喎，圍裏邊有嘢嘅喎，有啲咩嘢咧？但佢又冇圍住嘢嘅。樹三輪橫口哇！呢個字咧好多畫23畫啊！嗱，邊度有23畫啊？計到14畫咋？哇！14個口訣，所以你記14個口訣就唔使記23畫啦，知唔知啊？所以中文字母口訣幫你哋咧就減少要記嘅筆畫，你哋一個口訣記晒。邊個話咗俾我聽？呢個係咩字啊？呢邊係個咩字啊？骨。呢度係一個咩字啊？曲啊，記曲個曲。曲下低呢個咩字啊？斗。咁所以咧體育嘅體字由3部分組成，係咩啊？骨。右手邊咧就曲喺上高，下低咧有一個斗，綠豆嘅豆，種豆嘅豆。所以中文字咧係好多字㗎，你可以拆咗佢出嚟。呢個體育嘅體字咧就拆成3部分，所以日後你見到好多啲字都筆畫，你唔使擔心嘅喎。好。廠。係啊，我遮住你啊。冇。兩個補下。點。提。圍。十。樹。三門。嗱，下低啦。話。口。辣。撇。滑。聽住一齊用。冇。廠。練口訣1、2、3。冇，我聽唔到聲音嘅。點。沙門。冇。廠。冇。我都聽唔到，你聽咗個聲音就話冇。然後咧，點。提。圍。十。樹。三門。橫。口。辣。撇。橫。你哋做咗個 flash 啊，係咪啊？寫口訣1、2、3，點。橫。辣。撇。辣。撇。橫。嗱，寫咗第1格嘞喎，點橫辣
撇環。第二格係乜嘢啊？冇點係係啦，第二格係咩啊？係係點啊？邊個話聽啊？你打個口訣嚟睇下，係係點㗎？係咯，係咯。然後第三格啦，第三格就咩啊？環彎個彎係點樣樣㗎？係啦，閃電 ，very good。環彎跟住咧就係環 L 就係嗰個角啦，然後跟住咧係啦，醒目。好啦，我聽到你呢個口訣把聲好好，咁我就俾一粒星你，呢個亦都一粒星。咁你咧口訣又好好，又寫得靚，我俾兩粒星你。但我聽唔到你個口訣，你另個口度俾兩粒星。我寫得靚啊！好啦，俾粒星，但你第二個我要你聽到口訣先。點撇日扭點十尖，係咪個六字啊？十闖節環節環點環辣撇環十個十字係點寫㗎？係啦，環先後樹。呢個係咩字啊？薛係咩嚟㗎？係你嘅姓係咪啊？你嘅姓薛。咁妹妹叫做薛信恩，哥哥叫做薛信樂。咁我哋寫第二個字啦，個信字啦。係啊，就係啦，撇樹點環口信，係啦，寫得好好喎，兩個都。咁妹妹叫薛信恩，哥哥叫薛信樂。寫個恩字啦，妹妹寫個恩字啊。維係嘛？維呢個維字點寫㗎？哦，係啦，字係啦，然後咧裏邊咧有個叉辣三門，然後咧點兜點啊個係啊，好嘢喎，係啊，好犀利喎，兩個都係咪啊？係啦，請你哋喺個簿度寫翻你個名。你哋嚟嗰陣時候就唔識寫個名喎，而家識寫咯喎。阿薛信恩原來叫做 Grace 啊。闖串呢個咧是點撇，呢個係咁啊？呢個叫咩啊？唔係，呢個係大叉，呢個咧，呢個撇啊，呢個辣口冇口好字咪個個就得啦。點哦，仲有一支筆，仲有我想草嚟寫啊。係喎，有冇啊？仲有乜嘢字啊？得啦，咁我哋有得咧。冇。子瑩口你嚟寫啦。叫闖斷節點撇叉辣口冇口，多咗個口喎。多咗個口，係有兩個口㗎，係咪啊？你睇下係有兩個口㗎，呢個一個口，呢個一個口，係咪啊？係啦，你賴咗個口啦。嗱，你識念個口訣咧，你就唔會賴咗個口啦，係咪？
呢個口條通去漏咗啲邊啲記得。係啦，快啲補翻個口先。呢個有啦，係呢一個冇啫。嗱，到你寫，出去寫。廠家倉存。上高個口，然後先至補口。你再寫多次。嗱，1、2、3，我哋呢度睇到一下。廠個廠你係點樣寫㗎？廠係上高畫先嘅。啊，再寫多次。廠串字點點點點撇叉辣口冇。口，哎，好嘢，啱晒。想唔想寫多次？好，寫多次啦。廠，哎，個廠係邊度行先啊？係啦。串字點點點點撇叉辣口冇口。知道寫法咁樣。OK， 好好。咁你環兜環圍十三換尖係啦，個王字榮字咧角環撇十尖，然後右手邊係環撇木尖係啦，印咯喎，圍叉辣三換點兜點係啦，環兜環圍十三換尖角環然後撇實尖環撇木尖因字圍叉八三換點兜點點。好。
好嘢，好犀利，好。